咁呢間屋咧，我跟漏水啦，就跟咗3次㗎啦，今次第3次嚟。咁第一次咧就見到個客人就反映呢個浴缸底係好濕下嘅，係真係好濕下嘅。就見到個馬桶咧有啲滲漏啦，呢啲又係好傻嘅馬桶，見唔到條渠啦，咁焗住要拆出嚟跟啦。裝完個馬桶之後，佢都話係漏，浴缸底都係濕。咁第二次嚟咧就谷磅，通常個谷磅咧就喺呢個冷熱水度谷嘅，呢個龍頭拆開呢個龍頭嚟谷嘅，因為佢有2個6分牙就好好做。但係呢個客人咧就將呢啲咁嘅龍頭比較怪雞啲啦，麻煩啲啦，我就拆就比較麻煩，我就冇拆呢個龍頭，就拆熱水爐，喺熱水爐嗰度谷，冷熱分開嚟谷，就冷熱都冇漏水嘅。咁仲係發現咧，佢呢啲邊位咧枕頭位咧講過好多次啦，好易漏水嘅，就會滲水落去浴缸底，咁亦都係有嘅，有滲嘅。咁同佢打一行玻璃膠之後咧，就滲少咗嘅，但係仲係話浴缸底都係濕。今次第3次上嚟咧試水，就發現呢個龍頭滲水落去下面浴缸底嘅。嗱，我哋開水，而家就肥呢個位啦嚇，下面咧有好似落雨咁喎。因為落雨咁係咁流喎，係咁滴喎，應該右邊凍水位流多嘅。咁而家就拆個龍頭再重裝返啦。我唔知點解香港啲師傅係呢裝個龍頭都裝得唔好，而且裝得好求其，好唔專業嘅。嗱，我拍片都講㗎，呢啲位置啲師傅係封玻璃膠，呢位置封玻璃膠，封玻璃膠係好錯嘅做法，好乸西嘅做法。點解呢？因為你裝龍頭嗰陣時，呢啲位置係濕嘅，咁你封玻璃膠，啲濕啊有泥啊啲係唔食嘅，呢個其一啦。其二呢，玻璃膠係冇嗰個結構性，唔及英泥嘅。咁有陣時佢，如果你落英泥嘅話，佢封實呢個牙嘴，就你安裝嗰時或者下次咧就冇咁容易裂嘅呢啲牙。有陣時你扭咧，佢連埋入邊嗰啲，如果有加長，佢都會扭埋出嚟嘅。所以呢啲位置只可以做白英泥，乜都係假。第一樣嘢就白英泥。第二啲外國人或者啲師傅貪方便，成日教人用玻璃膠，啲錯得不得了嘅做法。咁你見到同我講一樣啦，一扭呢，呢個加長扭返出嚟嘅，因為佢冇封英泥啊嘛，同埋呢啲玻璃膠係食唔死嘅，一拉就甩嘅啦。呢啲係做樣俾客人睇嘅啫。燜撈第一浸之後呢，就嗰個加長擺返落去。
然後呢度拉再揾英嚟，固定住呢個短仔，將來扭龍頭換龍頭嗰陣時，呢個短仔唔會扭返出嚟。而家兩邊都揾好啦。點解一定要揾咗泥先裝呢個支柱腳呢？有啲師傅裝咗支柱腳之後先揾泥，咁我覺得都唔係好理想嘅，因為佢揾咗之後，下次好難拆呢個腳。同埋如果呢個腳入邊漏水呢，啲水就會流喺英泥後面㗎啦，就唔係流喺前面。打完個平水唔爭幾多呢，就 OK 㗎啦。呢啲舊龍頭啲瓦呢，好多時會擺少少雪油嘅。好啦，整好晒，應該浴缸底過2-3日就開始乾㗎啦。